大家好，又係洪師傅裝修佬。呢個係3至4人單位，呢邊都叫7字櫃啦，係啦，但係佢就冇擺雪櫃啦。呢個雪櫃就移咗去廚房，跟住隔離就擺洗衣機啦。咁廚房呢個做法咧冇咁靚咯，但係實用咯。點解實用啊？因為佢個高度如果矮少少就啱啱好啦，即係可以煮食唔使吊高隻手。所以有啲人矮嘅話就一定要咁做。呢度都係做咗一套琺瑯板，抽油煙機、吊曲式吊櫃，就做咗2個嗰啲5味架啦。廚房就係咁多。其實呢個係一個鞋櫃。咁就擺咗好多雜物啦，同鞋啦。好，呢邊廁所做咗個半圓形嘅浴瓶。咁呢邊就做咗個梳氣嘅，可能擺啲類似濕濕地嘅嘢啦。好，呢度做咗 PD 門，PD 門又同翻呢個近似個框式啦。咁下邊佢就拆咗2條雲石，再重新做翻白石嘅。好，跟住嚟到呢個 TV 櫃。TV 櫃就簡單啲啦，咁佢用咗窗口機啦，咁就冇用分體機，咁就上邊可以擺下嘢啊，咁呢度擺個電視啊，咁另外嗰邊擺翻啲飾物啦，咁呢個飾物咧都有個好處嘅，擋住咗，等個人哋風水學嚟講就等個玄關有個氣場喺度轉，就逗留翻啲好嘅嘢喺度，咁啊唔使一衝咗出門咯，衝咗出窗咯，咁呢邊咧就做咗個大衣櫃啦，都係又加埋飾物櫃啦。好，入邊做咗個類似地台床大張嘅，咁就一個吊櫃啦。咁下邊都係我哋平時做法啦。咁啊唔好嘥咗個位，等部冷氣機抽出嚟嘅時候易抽啲啦。地下做咗個櫃仔，愛嚟做滲燈啦、滲光啦，咁啊比較氣氛好啲啦。咁就入邊呢個地台床嘅衣物可以擺好多嘅。順帶一提下，呢度係啦，擺咗個條子門牽引咗過去埋去。望埋去都好舒服嘅，呢套櫃真係唔錯。好，多謝大家分享到呢度。